我咧就喺 Schoolaway 嗰度咧，我 down 咗個 Mode Menu，Mode Menu 真係指咧，我唔知點解會變咗啲唔係英文嘅嘢。我尋日都唔好食。係咁，所以就而家開呢個 Mode Menu 啦，係。係咁簡單。我諗我轉翻英文嚟。有啲人食健康㗎。都好少。有冇英文嚟啫？好稀有。我唔知有冇英文。有條食健康嘅就好稀有，真係好稀有。係用魚同埋番茄。哦，家點整㗎？邊個家點整㗎？佢兩下咁我咬完。哇！好你兩下我。常識同常識 ETV。我家長整我就唔敢駁你啦。如果市面上買嗰啲零食咧，基本上都可以話唔健康嘅，咁精喎。你咁細聲嘅？龜仔。油多多。唔知點解冇轉英文。咁啲油咧仲有學你大學學你可以讀科你都堂上課，就唔一定讀獸醫㗎。有科叫營養學。救你出去㗎。營養學啊，因為營養都影響埋身體㗎，唔一定讀啲嘢讀營養學，即係食啲乜嘢都會影響健康，但係食物裏面含有啲咩嘢咧？飛可以。咁都好有用㗎，你都可以讀啲嘅。咩血液？交通血。我睇啊，新㗎，幾個月前啫嘛，先上完啫嘛。嗯。Я понял. А кто включил свет? ты у меня получишь. 好刺激。негодяй, убежал все-таки. 你知我哋有校規㗎，個個都要遵守，包括你在內。一大用。我知你好中意動物，但係你竟然咬人，你點解去咬人㗎？我冇諗過呢樣嘢先教你啊！啱啱我趕住間公司，可幫我睇住幾個鐘啦。呢個係咪黃水呢度？係咪？你秋天會有好多黃葉就落咯。或者紅葉都。要對抗全世界好直覺嘅你。Ах ты паразит! 嗰個咧，我可能。英文啊嘛要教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吧。唔係啊，其實你有啲嘢你答好似答個目標係啦，係。即係有啲好似係高糖，而家其實都係高糖。教阿媽先。個包咧。佢牛角包高油添，油脂好重啲，牛角包啲油脂成分好重。如果牛角包咧，咁我嗰啲話要食嗰啲牛角包。如果佢用啲就油唔靚嘅咧，就有嗰種叫做反式脂肪。我12歲嗰陣。反式脂肪咧，我哋賺咧就全部都係你大個做營養學啦，咁中意。其實熟先好㗎，你唔好食咁生。乜嘢食咁多營養學？咁你到時介紹人哋話俾人聽食乜嘢，檢查乜嘢嗰啲食法，所有食法。你食嗰啲都未熟晒㗎，食嗰啲啦。你俾一條生啲嘅，一條熟啲嘅話，你食一條呢啲啦，生生地。咁個年紀就咪白咯。嗰啲係點講啊？係人嘅嗰啲咩做身體上啲咩退化，即係就慢慢白嘅。但係個個唔同㗎，咁有啲人就白仔嘅，相對好啲嘅。咁你有關事好咁就落啲安眠藥啊，爸老師。安眠藥得啊。遺傳咧就先知，係佢後邊佢關住啲嘢，後邊唔俾佢有。
陣我冇起身，我去凳啊嘛，我去廁所凳都冇啦。唔見咯，我嘢好少。呢包。Спрятался! Ну-ну! 好甜啊！係大自然嘅力量。當你意識到自己係萬物嘅一部分，就嬲唔落。你睇唔？係呢個好笑㗎，好睇㗎。婆婆，我可以每日嚟。你想幾時都得，一個只屬於我哋嘅地方，得你同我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呢塊濕地都會陪住你。科幻片好似光片。呢幾個星星嚟？而家諗住個星星嚟，外塔，真係唔星星。天空嗰啲星星喎，真係好稀有㗎，好少有。其實呢個正常啦，如果嗰啲去啲地方咧，天大黑掹掹嗰地方咧，即係反正一望到咧，成天都係星㗎，知唔知啊？扮嗰啲叫扮星，扮落個扮，好多嘅真係。但香港真係好機會見到呢種情況嘅。揸嚿喎，呢個就係 download 翻嚟嘅，咁所以我係其實基本上係完全冇完成任務嘅。我唔知邊個。咁多位，你哋全部停手！我問到，係啊，咁就 sell 俾人猛國。咁你咪掹翻出嚟咯，唔掹得㗎。冇啦。係咪因為佢係？你冇亂死啊！你而家冷靜啲，等我搞掂佢。尾部。借你試著。隻手點啊？過嚟試下咪知咯。你做咩啊？我哋而家都做緊嘢，你車點排？我哋啲市民點都翻工啊！尾部，我唔想成日喺度同你拗同一個問題。我哋幾時成日有拗呢個問題啊？高速公路好啊，係基本上冇嘢㗎啦。今日係我講啊，你想可以講啊？呢個係我包嘅啊，溫水啊，水源。我警告你，你咁樣做係犯法㗎！你點可以炸死成個池塘啲動物㗎？因為呢度根本冇動物。你只需要好似我咁靜落嚟，留心睇，留心聽。唔聽啊！你根本就俾多幾秒耐性。喂，老婆，我諗我冇錢。咪住，班同學去晒邊度啊？早幾日先嚟過啫喎。我冇時間陪你玩啊，細路。我19歲啦。是但啊，快啲翻過嚟。我而家就邊度都唔去，睇下你有耐都唔咩好。對唔住啊，細路。放手，放開我！邊個需要你條爛仔公路啊？個個都需要我條爛鬼公路，唔係我點連任市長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再去你屋企。嗱，不如咁啦，你寫份請願書揾夠人簽名，咁可能有得傾。仲有48個鐘先到石屎，開始計時。Ух, негодяй, убежал все-таки. 你好，我係田中記寶，我想用你2分鐘嘅時間，再用你1分鐘嘅時間，俾12秒我就得啦，我嘅哥。Куда делся? 照顧佢係一個又靚又罕有嘅地方啦，不過生得咁快，我諗你都唔 care 㗎啦，所以我頂乜嘢佢啊？捧唔得到。但係我都話捧唔到，我更加捧唔到。哦，個濕嘢真係好特別㗎，知唔知啊？
有青蛙、魚咯，好得意嘅鴨架仲 BB 啊，仲有好多BB 鴨。其實我係喺嗰塊濕地度長大嘅。佢真係好賺喎，畫得幾多？真係好啱俾人靜落嚟放鬆下，咁你個人唔好成日咁火爆啊嘛，人人都有火爆嘅時候啊嘛。之後咧就對有啲人嚟講，佢只係一塊空地。嘢咩拎嚟？對我嚟講係屋企，所以你支唔支持啊？唔知講乜就發。你講兩次，聽唔到嘅。我只不過係話， Как туда попал? 我中意你，因為你充滿住正能量。老婆你，簽名。多謝你啊！Yes，好。荷里活環城公路。係就係咁啦。